Hello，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好朋友 Leon 啊。最近咧好多粉絲朋友揾 Leon 話想揾下睇下有冇可以短租嘅盤啊。因為短租嘅話咧就十分之少嘅，因為好多業主都係想一年起租嘅。嗱，今日咧就帶大家睇我哋十字門嘅一個可以短租嘅一個單位。喺華發商都3期上邊嘅嗱，呢兩棟樓全新嘅，裏邊全部家私家電全部都係齊嘅，酒店式嘅一個服務。裏邊啊，你包括你嘅裏邊全部都係新嘅，洗衣機、冰箱、燃氣灶，甚至你一個沖涼房嘅全部嘅沐浴露啊嗰啲各方面嘅全部都係齊晒俾你嘅。你到時咧就帶幾件衫入去住就得啦。佢咧而家就係有一個單位嘅，一個590尺嘅一個套間，仲有我哋一個900尺嘅一個2房單位。呢樣咧就同你計下筆數啦。嗱，你住5星級嘅一個酒店，5星級嘅服務，你為到一日都要去到至少都要400-500蚊啦。嗱，你一個590尺嘅一個590尺嘅一個套房單位，佢為到一日都係120零蚊啫。嗱，你如果係一個2房900尺嘅一個單位，為到一日都係170幾嘅啫。嗱，相當之划算，你計下筆數嘅話，兼且佢仲同係酒店嘅一個服務係一模一樣嘅。如果你而家租嘅話，佢可以享受咧，佢送一個珠海最頂級嘅一個奧德賽嘅一個健身房嘅一個會員俾你嘅，你到時可以入到去做 gym 又得，有室內嘅一個恆溫泳池，仲有一個普拉提瑜伽室，全部都有齊俾你嘅，就相當之方便快捷。如果你而家租嘅話，佢會送你1個月嘅一個早餐服務，你到時就唔使話自己諗每日食啲咩啊，煮啲咩啊咁，你早餐就可以慳好多心思啦。兼且咧，佢每一個禮拜咧，佢會安排專人將你裏邊嘅一個床單啊、衞生啊搞到乾乾淨淨，同酒店一模一樣嘅。你就唔使自己喐手，哎呀又會驚攰啊，又要諗哎呀今日要搞衞生啊咁樣。一個禮拜佢就會安排專人會幫你搞到間房乾乾淨淨嘅，你就唔使咁擔心啦。嗱，講下呢個十字門周邊配套啦。呢邊就係我哋一個華發商都嘅一個2期，裏邊啊、星巴克啊、KFC 啊、屈臣氏啊呢邊全部都係開齊晒㗎啦。目前咧就可以享受2期嘅一個服務啦。你到時3期咧今年年底咧就會開㗎啦。到時你可以直接喺公寓到我哋嘅一個車庫，直接可以去到我哋3期嘅一個華發商都。到時佢仲會有一個連廊，直接可以互通嘅，都係冇問題嘅。十字門呢邊呢，喺我哋珠海市區嚟講嘅話，配置都係相當之頂級嘅。嗱，下邊呢邊呢，就係我哋一個公交車站啦。嗱，呢個係我哋一個城軌，又可以講係我哋嘅地鐵站，可以去到我哋嘅拱北口岸，仲有我哋嗰個長隆，甚至可以去到我哋嗰個珠海機場。因為好多港澳街坊會中意旅下行啊咁樣，會坐飛機比較多嘅話，到時就可以直接喺呢度坐到去我哋一個機場，就比較之方便啦，就唔使話揸車過到去，跟住到時又要就比較麻煩一啲啦。呢邊呢，仲開通咗我哋一個港澳直通巴士，可以去到我哋一個尖沙咀，就方便我哋一個出行啦，就唔使話成日揸車啊，會攰疲勞啊咁樣，就可以直接可以去到我哋嘅尖沙咀。OK， 我哋而家就先過去睇睇我哋送嘅一個會員奧特美嘅一個會所，就睇睇，跟住再去我哋嘅嗰個示範單位屋苑嗰度睇睇啦。OK， 事不宜遲，我哋出發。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到時送嘅一個會員嘅一個會籍啦，華發嘅一個奧特美嘅一個健身房。嗱，從啱啱介紹嘅單位咧，就係喺呢個小區嘅背後啦。嗱，呢邊咧到時就可以送一個會員可以入去健身啦，可以去游水都係冇問題嘅。嗱，可以睇下，因為我唔係會員啦，我入唔到去，我只可以睇下外邊嘅一個景啦。嗱，呢邊就係一個會員嘅一個接待室，都係比較之高端一啲嘅。呢個係奧德美嘅話，佢係主打一個高端嘅一個群體，所以佢嘅
價錢啊各方面啊都係如果開卡嘅話就會比較貴嘅，所以咧佢話法都係比較即係有誠意，佢係送一個會籍俾你，可以入去可以做 gym 啊游水嘅。我哋而家上去睇睇個屋苑啦。嗱，OK， 啱啱呢樣咧就停好車啦，而家就喺我哋一個車庫嘅位置啦。嗱，到時呢邊咧全部都係可以停車嘅。嗱，到時咧呢邊咧就要一個人面識別先可以入嚟嘅。嗱，而家我哋打電話俾物業。正在呼叫中心。嗱，呢邊就安保就比較，幫我開一下。門已打開。好，謝謝。嗱，呢啲咧就比較安保就比較完善一啲啦，就比較嚴格嘅。到時咧就要人面識別啦。嗱，到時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大堂嘅一個位置。車庫大堂，嗱，而家我哋上去上邊睇睇。嗱，入到嚟我哋電梯呢度，電梯咧就係有空調嘅。而家我哋上去26樓，睇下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嗱，呢邊咧因為全部都係呢邊咧就總共有2棟樓，呢啲咧全部都係業主買翻嚟，跟住交俾開發商統一去打理出租嘅。全部都係一個酒店式嘅一個公寓嘅一個會所。嗱，到時咧都要刷卡先可以上到你該屬嘅一個電梯嘅一個樓層嘅。嗱，到時而家咧總共咧就44樓，今日我哋睇嘅係26樓。樓層嘅話就可以揀嘅比較多，因為佢全部都係攞嚟出租嘅。OK， 嗱，仲有夏天咧就比較涼爽啦，因為佢呢個有空調嘅一個位置。嗱。我哋出到電梯度，嗱，呢邊咧就係到我哋一個26樓嘅位置啦。嗱，呢邊總共就一層有10戶嘅。嗱，呢邊全部都係一個2房單位，跟住到穿過我哋一個走廊嘅一個位置。嗱，呢邊到呢邊咧都係一個我哋一個900尺嘅一個2房單位。嗱，呢邊咧全部都係我哋一個590尺嘅一個套房單位啦。OK， 上到嚟屋苑呢度啊，今日介紹呢套單位咧就係590尺嘅，而家租就係3800一個月嘅，而且咧呢套單位咧係可以短租嘅喎。嗱，呢度所見嘅全部都係新嘅，因為呢度咧係業主買翻嚟，跟住交俾開發商統一去打理出租嘅。嗱，呢啲咧全部都係酒店式嘅一個管理啦。嗱，你好似酒店，你冇洗衣機喎，冇洗衣機嗰啲電磁爐啊、抽油煙機啊，跟住洗碗機都有配埋俾你喎。你可能你出去住酒店都冇呢啲咁嘅配置，但係呢度咧你全部都有。嗱，呢邊入門口呢度有個鞋櫃俾你，你到時1-2個人嘅鞋基本上都夠放啦。嗱，呢度咧仲係一個中央空調嘅喎。嗱，呢個就係一個對講機，到時有朋友啊過嚟啊，你就要呢度開門，因為佢係酒店式嘅一個管理係比較之嚴格嘅。你到時有來訪人要你開門，佢先可以入到嚟嘅。嗱，呢邊就係放一個碗啊碗櫃嘅，收納都係比較之多嘅。嗱，呢啲都係全部都係新嘅，都係開發商配備嘅。跟住呢個仲有洗碗機，你可能喺外邊酒店幾百蚊一晚都唔一定有洗碗機配備俾你喎。你呢度咧就為到120幾一晚啫，你喺外邊有幾百蚊一晚，呢個咧就相當之划算嘅。細冰箱咧都係有配埋俾你㗎。到時煮完飯呢度仲有個餐台，你2個人乜都夠啦。因為呢套單位就係得590尺嘅啫，你2個人綽綽有餘啦。嗱，呢啲梳化啊，呢啲全部都係新嘅。呢度都係坐得比較舒服嘅啲。呢邊開發商咧，佢就包埋寬頻嘅，你到時可以睇埋港澳台啊、翡翠台啊嗰啲都係冇問題嘅。可以講開發商咧，將你諗到嘅全部都已經幫你諗齊啦。嗱，呢啲都係酒店嘅一個標配啦。嗱，入到嚟呢度就係我哋一個洗手台嘅一個位置，呢啲咧都係開發商配埋俾你嘅。入到嚟呢個洗手間呢度咧，嗱，呢啲基本上同酒店都係一模一樣嘅，乾濕分離嘅一個衛生間，跟住呢度仲有一個電熱水器，
都係用電嘅，就比較之安全嘅。嗱，如果你租呢度咧，佢仲會送你一個奧德美嘅一個會員卡喎。嗱，你諗下一個奧德美嘅話，又可以慳翻千幾2,000蚊開個會員啦。嗱，你到時可以去入邊做 gym 又得，跟住有一個恆溫泳池去游水又得，跟住下邊咧你喺車庫咧仲可以去到我哋一個滑滑雙刀，就唔使唔使入晒雨林啦。到時你每日咧早餐都唔使諗喎，到時你每日咧早餐你都可以唔使煮，因為佢咧會送埋一個早餐俾你喎，你早餐都慳埋。到時你唔想自己搞衞生都係冇問題嘅，佢到時一個禮拜會有阿姨專門上嚟幫你搞下啲衞生都係冇問題嘅。嗱，呢啲床單啊都係佢會幫你換新嘅，都係完全唔使你咁操心啦。嗱，衣櫃呢啲都係全部有標配埋俾你嘅，你到時咧直接就可以攞幾件衫就可以入嚟住啦，完全都係唔使咁操心嘅。OK， 嗱，而家就介紹完590尺啦，我哋而家就可以去到我哋嘅900尺兩房去到睇睇啦。呢邊就係一個900尺嘅單位咧，就係都一樣嘅。門口咧就有我哋一個鞋櫃嘅位置，呢邊就可以我哋一個中央空調嘅位置。嗱，冰箱咧就放咗喺呢度嘅。呢啲咧就人多啲咧就可以朋友過嚟就坐得闊落一啲。嗱，呢邊就係一個4人嘅一個餐台，到時再加多2個位都係冇問題嘅。呢邊嘅景就靚咯。嗱，呢邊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橫琴嘅金融島啦，甚至我哋一個澳門嘅景觀，一個江景房，全部都係冇遮擋嘅。嗱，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珠海嘅一個國際會展中心。嗱，由我呢邊嘅一個方向咧，仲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澳門塔嘅一個位置喎。嗱，到時咧，你晚上咧坐喺呢個位置睇下呢邊嘅景就超級靚啦，因為對面咧金融島嗰邊咧，到時晚上咧佢啲嘢燈光開埋咧就非常之靚嘅。嗱，呢啲都係同啱啱隔離590尺嘅一房單位都係一模一樣嘅。嗱，呢邊咧就係廚房嘅一個位置啦，一個 U 字型嘅一個廚房，洗碗機啊、洗衣機啊都係全部都有埋俾你嘅。嗱，呢邊咧就係用我哋一個燃氣嘅，啱啱嗰度咧就係用電磁爐嘅，都係3件套都係配埋俾你嘅。嗱，到我哋休息區第一間房呢度啦，呢度咧就衣櫃啊都係中央空調啦，都係標配嚟嘅。嗱，到我哋第二間房呢度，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大嘅一個洗手台啦。嗱，呢啲全部都係配埋俾你嘅。呢個鏡仲加大過啱啱嗰度，因為呢個面積放喺度超靚呢個。嗱，呢邊咧就到我哋衞生間啦。嗱，呢一個電動一個馬桶。嗱，通常呢啲咧都係5星級酒店先會有配備俾你㗎。嗱，呢啲都係開發商配埋俾你嘅。嗱，呢間咧就可以當係一個主人房啦。你瞓喺度咧都仲可以望到我哋出邊嘅一個夜景，就非常之舒服嘅。仲可以睇到我哋對面，仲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江景嘅位置。呢套單位咧就係900尺嘅。5300一個月，到咧就係170零蚊一日嘅啫。嗱，如果你喺出邊住酒店住得多嘅話，你就知道啦。如果係2房嘅話，通常咧都會去到成700蚊或者800蚊一晚2房喎。呢個2房先係為到一日170零蚊啫喎。你睇下計下條數，呢啲真係呢啲實在係太實惠啦！嗱，住喺呢度咧，同香港咧都係冇分別嘅。嗱，到時都係可以睇到我哋一個香港台啊、翡翠台啊，呢啲全部都係冇問題嘅。啱啱Leon介紹嘅呢2套單位咧，都係可以短租嘅。一套咧就係3800啦，590尺嘅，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900尺，就5300嘅，短租至少都係3個月啫，可以過嚟體驗一下珠海嘅一個生活。啱啱你嘅一個生活節奏啦，可以感受下珠海嘅風土人情或者珠海嘅美食，都係冇問題嘅。覺得啱嘅話咧，就可以打電話俾Leon或者加我 WhatsApp，我將詳細資料發俾你。好啦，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